即係你哋 get 到我 get 啦。咁我平時都好少，通常我都喺啲歌入邊就喺度分享我自己一啲愛情嘅觀念。咁就好似頭先啱啱唱咗隻暫定咁，其實一隻歌我自己係好中意呢隻歌。咁因為佢入邊所講嘅其實就係同我都幾似，即係我唔係好信啲咩一生一世。嗱，唔好鬧我渣男啊！唔好鬧住啊！因為對於我嚟講，你成日聽一生一世都唔及我一次又一次，一日又一日咁，用無數個暫停去愛上你。我真係咁樣覺得，即係因為好似好行啊，一生一世咁樣。但不過我發覺，如果我每日重新愛上你，其實呢件事唔係咁浪漫咩？咁咧，但我亦都因為咁樣咧，就撞過好多次板，真係人我渣啦，所以我咁諗，我都第一次分享啦。咁因為其實咧，我自己都覺得係一個幾獨立嘅人。咁我自己幾識得同自己去相處嘅一個人。我會一個人去睇戲啦，一個人去食飯啦，即係一個人去做手術，我真係試過。咁嗰啲咩孤獨指數排行榜嗰啲咧，嗰啲我應該都排到都幾前嘅喺度。咁所以咧，可能我太獨立，有時我諗我咪淨係識得愛自己啦。所以有時我啲 friend 係有咁樣鬧我，佢好似今晚都做係咁樣。佢鬧我咧就係話：你平時都唔約人食飯嘅，你平時都係我哋去約你自己都唔會主動去約朋友食飯，你究竟有冇當我哋係朋友㗎？咁我突然間咧咁樣嗰日鬧完我自己有少少內疚，因為我其實以為咧同朋友啊保持一個適當嘅距離啊，係一個唔打攪你，係一個好嘅一個友情嘅一個表現。咁我發覺原來我啲朋友係會咁樣嬲咗，我會咁樣誤會咗。咁所以對於我而家自己嚟講咧，我就會覺得我因唔好再錯過咁多嘅嘢，咁多嘅人，更多嘅事啦。咁我覺得而家如果我有嘢想講嘅，我應該要勇敢啲去表達出嚟。有我嘅愛意，我應該要好好地去同大家分享。無論係同我嘅屋企人啦，我嘅另一半啦，又或者我隻狗啊又好啊，又或者我嘅朋友又好啊，又或者係我嘅 fans 又好啊。即係我覺得如果我嗰刻我覺得我愛你哋，我即刻同你哋講我愛你哋啊！我都愛你哋啊！咁我覺得有愛就要講出口啦，就唔好浪費時間。多謝。所以咧，今晚為咗表達我呢一份嘅愛意咧，我其實咧就準備咗一隻新歌。呢隻新歌係今晚應該係第一次唱，好似都未派俾電台，係啊，未有嘅。咁呢隻歌就係我今晚特登送俾你哋嘅一封情書，因為你哋就好似 Peter Pan 隔離嘅 Tinkerbell 一樣去守護住我。呢隻歌就叫做 My Little Tinkerbell， 送俾你哋。又是心靈，又是知己，交流從沒有避忌，無言的講義氣，只願我多得。對
交流從沒有避忌，無言的講義氣，離分一會。